歡迎收我頻道啊！今日咧嚟到江夏呢邊啦，咁我身後呢個位置咧，大家都好熟悉啦，就係卓越中心啦。咁今日咧我就會行下呢度附近幾個商場啦，同埋順便嚟食下嘢啊，介紹下咁樣嘅。嗱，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大家香港人都好熟悉嘅深圳節日大道嘅卓越中心啦。嗱，呢度有寫啦。嗱，除咗卓越中心呢啲商場之外咧，咁啊大家如果唔想喺商場食嘢嘅話咧，其實都有地下街食店嘅喎。咁啊，亦都好多香港人都熟悉啦，就係呢個啦，連城新天地啊。咁佢亦都會連接咗幾個地鐵站嘅例如呢個1號線嘅江夏站啦，呢個地鐵站。咁咧，而家我就喺呢個連城新天地嘅9號入口咧，落去地下街睇睇啦。咁啊，佢亦都會貫通到江夏地鐵站嘅。落到嚟呢個連城新天地嘅地下街啦，咁見到啦，咁負一層咧，其實都連接到卓越中心嘅商場嘅，咁有各式各樣啦。嗱，頭先有講啦，可以連接到1號啊、4號啊、10號線嘅，睇下大家想去邊個方向走啦。咁而家咧帶大家嚟望一望佢哋嘅地下街啦，見到有各式各樣嘅商店啊咁樣嘅，咁亦都有啲海報啊咁樣嘅，見到嚟亦都有賣衫嘅店鋪啦，女士賣衫嘅店鋪，咁亦都有啲吉鋪啊，準備開張喺度新營運嘅。有間咧叫做梁益按摩店，咁跟住呢度咧，有間台灣小食店喎，係啦，呢間台灣小食店我話幾特別喎，有小吃啦，燉湯啊咁樣，咁10零20蚊一個嘅，而家我都未食慣，我不如咧，我就喺間叫做虎草弄堂台灣小食店咧食翻餐先。店鋪咧就唔大嘅，咁有啲卡位咧就喺呢邊走廊呢邊坐啦。佢亦都有售賣一啲台灣嘅特色小食嘅，例如蝦片啊、薯條啊、餅乾啊、魷魚絲啊咁樣嘅，好經典嘅。同埋咧佢哋都有用繁體字嘅，因為台灣小吃啊嘛。雖然呢度係大陸係啦，亦都有個好得意嘅 logo。好，咁我哋就嗌咗一餐啦，咁一陣咧就喺呢度食啦。嗱，我就嗌咗呢個套餐嘅台灣滷肉飯單人餐啦，咁19.9啫，唔使20蚊嘅。有啲咩食咧？就係4+1鹹蛋黃滷肉飯啦，手工黑豆花滷肉飯啦，阿公燒焦黑金滷肉飯，台灣黑金滷肉飯，全部都係細飯，同埋一個飲品可以揀珍珠奶茶或者冬瓜茶。咁我就揀咗珍珠奶茶啦，同埋呢個手工黑豆花滷肉飯嘅。俾大家睇睇係點啦。哇！咁大份嘅滷肉飯。都幾豐富㗎，我見到有啲鹹酸菜啊、滷肉蛋啦、滷肉啦，同埋一啲餸啊、菜啊、飯啊咁樣成碗都幾大份嘅。咁隔離咧有啲水果咧就唔係有㗎，係老闆娘話送俾我嘅，係啦。咁唔知大家嚟嘅時候有冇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啦，黑糖嘅珍珠奶茶啦。咁成份咧呢度咧就係19.9啫，大家覺得抵唔抵咧？好啦，我呢個單人餐滷肉飯嘅單人餐好豐富嘅，真係20蚊都唔使。同埋咧好地道嘅。我就喺個地鐵站嘅地下街，1樓負1樓呢度食嘢，好有呢個親切感啦。而家試下啦，呢個滷肉飯好大份嘅，先有一啖台灣地道嘅珍珠奶茶先。因為我就叫咗老闆娘咧，又唔使咁甜嘅。因為太甜就唔係幾好啦，珍珠好大粒嘅。對比翻唔知大家有冇喺內地飲過一間叫煲 X 公啦，係啦，咁嗰間嗰啲珍珠咧就比較實啲。咁呢個咧就 QQ 糖味就會彈牙啲，佢個珍珠。咁奶茶咧就唔算話好甜嘅啫，都 OK 嘅。細細杯唔係好大。好啦，試下呢個滷肉飯啦。個份量我覺得一個人係 OK 嘅，呢個便當咁樣啦，其實幾好嘅，同埋都半肥瘦啦，咬落去咧都幾爽滑嘅味道，啲肉啦，啲肉質。食啖飯先，啖飯，一叫一勁啊佢哋，所以都熱辣辣。咁啲飯咧就連埋啲滷肉汁咧，咁就都唔錯嘅味道。有啲汁味，都幾爽滑嘅真係。好，試埋佢嘅滷蛋，咁就味道淡淡地咧。總括嚟講個份量都 OK 啦，即係間唔中試下，同埋最緊要係經濟實惠啦，20蚊唔使。同埋如果中意大家咁樣嘅地道風味咧，可以嚟試下呢個地下街啦。
嗱咁啊，好快KO 咗佢啦，當然啊。咁啊，食完咧啊，咁啊試下佢哋啲水果啦，呢個車厘嘅，好新鮮啊。車厘果之外咧，仲有一嚿哈密瓜，啲水分都唔錯。咁啊，好耐都冇試過喺地下街呢邊食嘢啦。咁啊，感覺好特別嘅。我就坐喺呢度嘅中間，咁啊左右兩邊咧，其實係不斷咁有人喺度行緊啦。見到右手邊嗰度有人行緊過嚟。咁同平時話喺餐廳入邊食嘢咧，好唔同啊。咁都幾特別。嗱，呢餐咧20蚊嘅啫，都唔使搞掂啦。有珍珠奶茶飲。咁啊，得閒咧可以嚟呢度掃下街啦。咁啊，譬如咧再行下其他地方啦。咁啊食飽啦，咁啊食飽咧可以一路嘆住杯珍珠奶茶咧，咁啊180度話俾大家聽啦，一路行一路講啦。我記得咧呢條地下街咧都連接咗3至4個地鐵站，我印象中係3、4個左右啦，係啦，江夏站啊、會展中心站啊，同埋呢個購物公園站嘅，所以咧非常之大，同埋好多嘢食，大家咧可以嚟呢度掃街啦。咁我下一個商場咧就會行下啦。到底邊個商場咧？大家可以估下，轉頭話俾大家聽。呢度咧就叫連城新天地啦，就係一個新港融合文旅特色嘅美食商業街，所以咧非常之多唔同嘅美食店。一路行住啦，一路飲珍珠奶茶，食飽飽，行下街咁樣，可以叫做減下肥啦，係嘛？好啦，嚟到會展中心啦，C 出啦，我相信係最多香港人嚟嘅商場，就係咧皇庭廣場啦。大家皇庭廣場咧真係非常之大，同埋多嘢玩。我見到啦，有玩嘅嘢啦、食啦、買嘢啦，基本上咧一個商場所有衣食住行咧都有齊晒啦。哇，好啦，行咗咧都唔經唔覺都有成個幾鐘啊。3個商場行完啦，而家又有啲肚仔餓，睇下喺度附近揾下嘢食先。好啦，行咗好耐啊，皇庭廣場都唔知揀咩啊，行翻出嚟啦。試下呢間啦，求其福客麻辣香鍋，係啦，太攰啦，因為行到好，試下呢佢嘅有啲咩食啦。喺餐台上咧見到有寫住啦，大廚猛火現炒。2款嘅麻辣香鍋套餐都係26.9到39.9嘅。我咧就揀咗呢個啦，經典午餐肉麻辣香鍋單人餐，咁唔係33.9嘅，咁我有券咧就減5蚊，28.9嘅啫。掃落嚟啦，有4個鍋底揀嘅，川味、雙味、廣味同埋意味嘅鍋底。我今日就唔食辣啦，所以咧就揀咗廣味嘅，係啦。係啦，佢就會俾一碗白飯啦，同埋咧非常之大嘅一個鍋啊。入邊咧有唔同嘅配料喺度啦，有花生啊，有啲麵啊，係啦，呢嚿咧係午餐肉啊，其他嘅肉類啊咁樣嘅都好豐富嘅，一個鍋底嘅套餐啦。大家食得辣嘅朋友咧，當然就可以揀佢哋嘅麻辣鍋啦。咁我下次就試下啦，今次咧就唔知啦。好，而家又開餐先啦。我之前咧真係未試過食過呢間福客嘅火鍋嘅。而家試下啦。見到咧都幾乾身嘅，但係咧都有少少水啦。見到有呢啲午餐肉啊，呢啲咧好似係年糕咁嘅，嚟試下先。係啊，梗係年糕嚟嘅，佢啲硬嘅。佢就廣式風味咧，就好似有啲炒嘅感覺咯。係啊，完全一啲都唔辣嘅。大家唔使驚，嚟到呢啲麻辣火鍋店冇嘢食啦。唔食得辣嘅朋友啦，仲有啲其他嘅菜啦，係啊，基本上一日有一麵食，再俾碗白飯你，驚你唔飽嘅真係，所以咧都幾大鍋嘅真係，有啲午餐肉添，30蚊都唔使，係啊，不過就冇嘢飲，大家可以再嗌嘅，唔使擔心對面有好特賣，又有名創優品啊，即係過去買嘢飲都得，好熱鬧啊！因為隔離名創嗰邊咧係咁播歌，喺度一路聽住啲歌，一路喺度食飯，好有氣氛咁樣。同埋一樣啦，即係連城新天地呢度地下街，所以咧非常之多人，好熱鬧嘅。
咁啊呢個撈麵咧其實就乾身啲，係啊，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最好咧就買完啲嘢飲啦。好啦，咁我咧嗱，終於 KO 咗佢呢個廣式嘅醬香香鍋啊！哇，份量非常之夠，我覺得咧2個人食都夠嘅，真係非常之多料。呢餐咧嗱，咁啊，如果大家有食過佢哋嘅麻辣風味咧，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好唔好食同埋辣唔辣啦。咁啊，今日咧我就喺連城新天地啦，食咗呢個午餐同埋晚餐啦。咁啊2餐加埋都唔使50蚊，咁啊味道非常之正同埋好味道。午餐嗰陣時食咗個台灣風味嘅，真係唔錯。另外我都行咗佢哋領展中心城啦，同埋我哋香港人最中意去嘅皇庭廣場啦，真係非常之多嘢買，多嘢食，多嘢玩。所以咧交通亦都便利，1號、4號線，可以喺羅湖啊、福田口岸啊過嚟都好方便啦。所以咧怪唔得，真係今日平日咧都好多香港人同埋我哋內地人咧過嚟呢邊行下街啊、食下嘢咁樣啊。除咗食嘢之外咧，我自己咧都買咗啲好大嘅水果啊籃啊，即係呢個俾朋友都有機會有啲收穫啦。係啦，今集咧我就分享咗連城新天地啊同埋呢2個商場啦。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呢度食過嘢有啲咩推介嘅餐咧俾我咧，咁我下次又去拍下啦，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今集嘅時間到啦，希望大家中意條影片同埋記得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啦。今集時間到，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